好啦，咁跟住教呢個咧就好啱夏天食嘅梅酒燕窩黃金凍。咁材料就有日本嘅梅酒啦、釀梅酒嘅梅子啦、魚膠片啦。咁魚膠片同埋梅酒咧都可以喺啲大型嘅日本超級市場可以買到嘅。咁喺啲賣做蛋糕嗰個部門可以買到噶啦。同埋燉好咗嘅 Golden Nest 嘅白燕盞同埋血燕盞啦。如果貪方便嘅話咧，咁可以用 Golden Nest 金燕窩嘅即食燕窩羹，咁同埋少少食用金箔嘅。咁同埋一烹冰水，咁做法好簡易嘅啫。咁首先將啲魚膠片咧，就包個冰水度浸軟咗佢先。一定要冰水喎，因為暖水嘅話咧，一浸就會溶咗噶啦。咁稍為等一等咧，咁好快就會軟噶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可以將個梅酒啦擺落個鍋度。用一個好細嘅火咧，煮暖佢，係煮暖佢喎嚇，唔好煮熱佢。太熱嘅話咧，個酒精就會揮發㗎啦。咁跟住咧，將浸軟咗嘅魚膠片咧，個水分揸乾佢。然之後咧，就擺落個梅酒度，輕輕攪下佢，等個魚膠咧煮溶佢。嗱，個水一暖咧，個魚膠片就好快溶噶啦。嗱，咁已經溶咗咯喎，咁就好閂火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嗰個梅酒嘅酒精就會揮發晒噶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可以準備一個兜。將梅酒咧倒落去，個目的咧就係將萬一用唔晒嘅魚膠片咧都可以過濾晒嘅。咁然之後攤凍之後咧，就可以擺喺雪櫃度凝固噶啦。咁大概2、3個鐘頭之後咧，咁就可以將凝固咗嘅梅酒攞出嚟，咁而家咧已經變成一個啫喱狀態啦。其實咁樣食都得嘅，咁但係咧，我哋為咗靚啲咧，我哋可以用把細嘅刀，咁將佢咧界碎佢，界到一個不規則咁樣嘅一個碎嘅啫喱，好似啲碎鑽石咁樣，閃閃令好靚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準備一個香檳杯，咁將個梅子咧喺個杯底度。咁然之後將界碎咗嘅梅酒啫喱咧擺落去，好晶瑩好靚㗎嚇，擺落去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將個白燕盞，燉咗白燕盞擺落去先，俾佢顏色咧有個對比先嘅。嗱，咁最後咧，先將個血燕擺上去，咁睇嚟咧，啲顏色有啲對比。好啦，如果想再名貴啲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將塊金箔切少少落去。你夏天如果請客嘅話咧，包保你嘅客人覺得你好有心思㗎。係咪好靚咧？咁呢個咧就係我教整嘅梅酒黃金燕窩凍啦。